不要假裝努力，結果不會陪你演戲。今日開始我嘅比賽日記第一集，因為返工咧真係冇乜嘢睇，所以都係拍 rest day 俾大家。然後早起一定要飲水。咁講下點解我會想開展呢個系列。其實見個個人都拍咧，我唔係好想拍，因為覺得冇乜人睇，而且好悶。啲生活個個都係咁過，都係食同樣嘅嘢啦，有咩好睇咧？第一就係我踩機嘅時候有啲嘢做下，可以剪下片，冇咁悶啊。第二就係咁人有人拍啫，我有我拍嘅啫。咁可能有啲人中意睇我咧，或者有啲人可能中意聽我鳩噏，聽我講廢話。雖然我唔好多嘢講，但係諗到咩就講咩啦。有嘢剪落去先咯。屌，頭先講錯咗，唔係 rest day， 係放假日，係放假嘅日子。因為放假多啲嘢睇，精彩啲。得閒啲，冇咁無聊。好，咁啊，分享我第一日第一餐早餐，好撚正呢個，係我暫時最撚期待嘅一餐。話俾大家睇下，呢個入面有啲咩呢？85g 嘅燕麥，然後50g 嘅藍莓。20g dark chocolate 同埋40g protein， 咁我係用朱古力味嘅。然後呢，通常呢我都係加一晚整好咗之後，再放入雪櫃雪佢。個燕麥即刻係咁呢。通常呢，我食嘢就扮睇片，係咩呢？睇比賽。睇下人哋努力，自己又努力緊，感同身受，自我感動。會影一影朝早每朝都會食嘅一啲 supplement， 魚油啦、綜合維他命啦、馬卡啦、維他命 B 啦、益生菌啦及消化酶。我朝早咧就會飲啲呢個蔬菜粉，每日屙屎好重要，入邊有啲益生菌啊，有啲蔬菜萃取物啊咁樣。但係唔代表唔使食菜啊，其實都要食菜，食菜好重要。跟住就係一啲蘋果醋，大概倒佢落去1、2、3 ，OK 搞掂。然後就係一啲 glutamine 係幫助你個日常嘅肌肉修復。平時咧就習慣朝早踩機，必備長袖衫、腰封、帆毛巾，仲有特調飲品。天氣十分之清爽，正。其實最近我見呢個 DJI 出咗個 podcast 課，佢嗰個功能好似幾正，同埋我發覺
成日拎住手機影嘅，都有時唔係好方便，同埋用電用得太犀利，所以考慮下睇下買唔買下呢個新玩具。如果呢啲 vlog 又好，生活點滴又好，或者咩都好啦，時間如果多人睇嘅話，就可以考慮下入手。成日都唔諗明，其實呢度直接整條路過去咪得咯，馬路過去，點解一定要兜，之後跟住先可以喺嗰個位入到嚟？唉，真係唔明。點算咧？有好多嘢都係唔明嘅。點動啊？冇人排，開心。30分鐘完。不要假裝努力，結果不會陪你演戲。返到屋企即刻第二餐，有100g 肉，唔係120g 肉，跟住差唔多150g 蔬菜，下面就係220g 飯。第二餐點解會有啲紅色雞？因為我鍾意自己整完啲雞，跟住另外再夾雜啲 CP 雞，咁就即食雞，咁冇咁悶，就係咁。會呢個係粗嘢 OOTD，哇！呢排特別鍾意着呢啲緊身啲嘅衫，瘦啲，睇落去大隻。通常點解會帶咁多嘢？就係因為其實主要都係帶個飯盒啊，帶啲茄卡啦啊、啲咩機啊、裝備撚嗰啲嘢，所以就咁撚多嘢，日日都係咁，冇變過。會嚟到第三餐話咁快，100g 雞、70g 菠蘿、300g 飯，食嘢。咁啱啱揾完教練上堂，然後而家準備去睇戲。
咁就其實放假都係處理下食材嘅，買好咁都係第二常食半個月至1個月就食撚晒。唉，比賽真係窮，你睇幾撚多嘢食。咁頭先啱啱睇咗場戲，呢個就係 gym 撚其中一樣可以做到嘅活動，又唔使乜嘢成本就可以 achieve 到嘅一個活動。咁啊，頭先睇咗個寒戰1994。係前傳嚟嘅，伏筆嚟嘅，推薦各位睇，幾好睇，同埋都會有續集嘅。寒戰大宇宙呢個係值得一看，但係變咗就冇咁多大咖咯，但係年輕嘅演員新力軍每個都好好戲，值得一看呢個係啦。咁啱啱出去食咗個 meal 4，咁就冇影到出嚟。咁就係夜晚就有得食牛肉啦。咁就係100 gram 牛肉，再加220 gram 飯。因為睇戲，咁就睇完戲之後先食，咁就隔得耐咗少少先食。咁嚟緊陣間翻去咧，就食埋個 meal 5，咁就可以沖涼瞓覺啦。咁就完成咗一日，轉頭翻去再影俾大家睇，就係咁。喂，大家好，話咁快就翻到嚟屋企，食埋咗一餐。呢度有120 gram 牛，170 gram 飯，然後再加85 gram 蔬菜。食完就完結咗今日美滿嘅休息放假日，咁就早啲瞓。聽日又係新嘅一天，早唞各位。Yeah.